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今集我哋受邀介紹深圳華強北一間餐廳，叫做獅子山。佢主打呢就係烤鰻魚同埋烤肉嘅。咁我哋就先睇下佢哋環境先。佢哋環境呢都好寬敞舒適嘅，冷氣都好充足，亦都見到唔少香港人喺度食嘢嘅。我哋喺餐廳位置都見到好多新鮮生猛嘅鰻魚。餐廳都標榜佢哋個肥鰻係軟糯肥美，脆鰻 Q 彈爽脆嘅。咁陣間真係要試下有幾爽脆，有幾肥美啦。如果大家嚟獅子山食嘢記得用大眾點評打卡收藏佢哋餐廳，可以免費送你鎖匙扣一個噶。餐廳職員會先嚟咗6款嘅小菜，有呢5款嘅涼拌小菜同埋1份沙律菜嘅。沙律菜呢都會有啲醋汁係幾醒胃嘅，泡菜都幾醒胃，而且唔係好辣嘅。跟住呢款醃青瓜，我自己好中意食食落去酸酸地，幾醒胃噶。仲有醃蘿蔔，食落去都好爽口。豆芽一樣都好爽口，而且好醒胃噶。最後仲有海帶絲，都係唔錯嘅一個涼拌小菜。除咗頭先嗰幾款涼拌小菜，仲有碗南瓜粥俾我哋食噶。一樣都係免費續添噶。喺我哋食緊啲小菜嘅同時，餐廳職員呢就幫我哋開爐。首先呢，我哋眼前見到嘅厚切牛舌就係第一樣要燒嘅菜式。一份有5件，每一件牛舌真係好厚噶。咁餐廳職員呢會幫我哋燒嘅，佢哋呢係經過專業嘅培訓所以知道幾時烤出嚟係最好食嘅。其實對我哋顧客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服務咁就唔使擔心嚿肉燒過生或者過熟而唔好食啦。喺烤肉嘅過程中，我哋會見到牛舌個表層有微微嘅焦脆感覺，而且我哋會聞到牛舌燒出嚟嗰種好誘人嘅香味嘅，真係令到我哋食欲大增燒到咁上下，店員呢就會用鉸剪將牛舌剪開一條條，咁就方便我哋去食燒完嘅厚切牛舌就係咁啦，我哋食落去呢會感覺到外層會有啲緊實嘅，咁原因係厚切牛舌經過炭烤高溫快速去烤製外層呢會收縮到好緊緻嘅，所以食落去呢會有啲緊實同埋有啲嚼勁喺度嘅。咁牛舌裏邊呢就好嫩滑嘅，而且保留咗好多嘅肉汁，所以我哋食呢份牛舌呢係充滿層次感嘅。餐廳職員就建議我哋可以食之前點一點乾碟或者調味醬汁，更能夠提升到牛舌本身嘅肉味。燒完厚切牛舌之後，店員就燒另一道菜式，就係厚切五花肉。咁本身厚切五花肉呢，肥瘦適中，咁燒起上嚟呢，我哋會聞到五花肉原本嘅油香同埋肉香嘅。厚切五花肉燒到咁上下同頭先厚切牛舌一樣，店員呢都會用鉸剪剪開一份份嘅。口感方面呢，我哋會食到嗰種油潤感啦，同埋好濃烈嘅肉香喺度嘅。咁我哋呢可以連埋烤菠蘿一齊去享用嘅，更加豐富五花肉嘅口感。咁我哋呢仲可以加埋生菜蒜片等等一齊去享用呢個厚切五花肉。更加之爽口，更加之惹味嘅。又或者加埋醬汁連埋紫蘇葉一齊去享用，個味道即刻提升咗好多添嘅。獅子山佢哋啱啱推出咗個新菜式就係依家眼前見到嘅炭烤乾絲肥腸。咁肥腸絲呢，就連埋啲沙蔥一齊去炒出嚟呢都好香嘅。咁店員同我哋講食之前呢，可以點一點嘅乾碟會更加豐富到肥腸嘅味道。咁我哋食烤肉食到咁上下，梗係要嗌翻杯嘢飲啦。咁我哋嗌咗佢哋嘅爆款飲品凍檸檬茶同埋金桔百香果。依家大熱天時飲翻杯凍飲認真透心涼啦。跟住就係佢哋主角出嚟啦，就係餐廳嘅招牌菜特級脆鰻魚。咁餐廳就標榜佢哋炭烤脆鰻魚食落去係好脆，而且特別 Q 彈噶。咁餐廳嘅職員同我哋講佢哋嘅鰻魚呢係即刻喺海鮮池度撈起嘅，
咁又確保到客人食嘅鰻魚啊都係新鮮嘅。餐廳職員會先將脆鰻魚擺喺個爐度燒嘅，燒到咁上下時間，會將鰻魚啊點一點個鰻魚汁，再擺喺個爐度燒多陣。烤好咗嘅脆鰻魚啊，賣相都好吸引嘅。食落去嘅時候，外層呢就有啲酥脆嘅感覺，而肉質食落去呢就好嫩滑嘅。建議大家就趁熱食啦，如果唔係呢個味道啊、口感各方面呢都會下降。跟住呢，店員就上咗呢款芝士雞蛋卷，係即點即做嘅菜式嚟嘅。面嗰層呢，我哋會見到有茄汁同埋蛋黃醬，係一個好惹味亦都好飽肚嘅菜式。最後我哋就食埋呢個金槍魚魚子拌飯，拌飯用料都好足嘅，而且份量都唔少。咁餐廳職員呢會幫我哋攪勻呢個拌飯，然後擺落碗度俾我哋享用嘅。拌飯食落去呢，你會食到好多嘅餡料喺裏邊嘅。食埋呢個飯呢，就非常之滿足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呢一間餐廳食飯，建議大家可以用美團或者大眾點評應用程式搜尋獅子山脆鰻魚烤肉華強北店，可以揾到佢哋嘅營業時間、地址同埋唔同嘅優惠套餐嘅。最後就想教大家點樣去獅子山呢一間餐廳。如果喺羅湖口岸出發，可以選擇搭深圳地鐵1號線，搭5個站去到華強路站就可以落車噶啦。車程大約13分鐘，而車費就係3蚊。提提大家60歲以上嘅人士，乘搭深圳地鐵係免費嘅。我哋到咗華強路站就喺 B 出口出，好似畫面所見呢，一直向前行，離遠會見到會有扶手電梯上返去地面嘅。我哋上到嚟地面就反方向一直向前行，之後去到呢個位置轉右手邊，再一直向前行。我哋行到嚟呢度再轉右手邊，一直向前行。行到嚟呢個位置，我哋轉左手邊過馬路，行多幾步就見到我哋今日介紹嘅餐廳獅子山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